大家好，我係偉雄，歡迎大家收睇《讓我唱不停》呢個音樂見證特輯。今日咧，我哋係第2集啦，而我哋嘅主題咧就係鐵罐人生。點解我哋今日咧會用呢個咁特別嘅主題呢？因為我哋邀請阿弟兄做我哋嘉賓咧，佢經常咧都用鐵罐嚟到描述自己嘅人生嘅。我哋歡迎子執啊！好，大家好。好，識咗你都好多年啦，特別呢幾年咧就好多時都喺音樂侍奉裏邊一齊拍檔啦。係啦，學咗好多嘢我都。咁咧聽你講見證咧，你經常都用鐵罐咧嚟到講自己嘅人生嘅喎，點解會咁嘅？因為咧，我哋嘅人生同埋罐咧都好相似嘅，都係裝咗好多嘢落去嘅。不論係你將好嘅嘢、唔好嘅嘢、苦嘅嘢、甜嘅嘢，或者一啲傷害自己嘅嘢，我哋擺落去，視乎你點樣擺落去嘅啫。咁你不如講下你信主前咧，到底呢個鐵罐當中係裝住啲咩嘢啊？咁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屋企都好快樂嘅，雖然好窮，但係一家都好快樂咁樣。咁到我讀書啦，我都仍然想搵快樂啦，慢慢長大。咁我記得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喺間學校裏面咧，我上堂嘅時候咧，後面排嗰排嗰啲人咧，就喺度賭啤牌啊、睇雜誌啊、食煙啊、聽歌啊咁樣嘅。但我冇同佢一齊嘅喎，因為我有喺前面坐喺前面咧，好專心嘅睇我嘅馬經。我想問啊，點解間學校嘅課室裏邊咧，啲人可以食煙嘅？個老師都唔敢出聲㗎，因為好多同學都係黑社會背景嘅，嗰間私校嚟嘅，有錢交學費就可以讀書㗎啦，咁樣嘅。咁咯。咁當我咁樣讀成績，咁樣讀書成績一定唔好啦。咁出嚟做嘢，我都讀唔成書咪做嘢咯。但係直到去做一份工咧，俾人當面話我成績好差，哇！我覺得好冇面啊。但係我冇因為咁樣發奮咯，我反而借助好多嘢嚟麻醉我自己，唔去諗呢啲唔開心嘅嘢，唔去諗前途嘅問題。我嗰陣時咧，經常同啲朋友去酒吧走廊飲酒啦、聽歌啦、聽搖滾樂啦，甚至乎學埋吉他玩搖滾樂啦。另外我就好中意睇電影。當我睇到一出好好睇嘅電影，又發覺時間差唔多完嘅話咧，咁我好想嗰一刻光陰停留落嚟，因為我下一刻我唔知我能夠做啲乜嘢，能夠令我心有快樂、有滿足。冇錯，其實咧好多人都好想用唔同嘅方法咧，令到自己快樂，或者咧好多人都想有自己嘅夢想可以達成，但係發現咧人生到頭來咧，自己嘅夢想就算成功咗，仍然都係覺得虛空同埋唔滿足，就好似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想送一首歌俾大家聽，嗰個內容一樣啦。呢個首歌係你揀嘅喎，子執，叫夢成也虛空。特別其中有句歌詞咧就係：我想快樂，我想積極，卻沒力爬出幽谷中。正正係我頭先所講嗰啲嘅內容嘅嗰啲寫照。希望呢首歌大家中意啊！回想日過一日，不知為何沒有鎖鏈圍困，我卻囚於生活中。我想快樂，我想積極，卻沒力爬出幽谷中。從不知日過一日，沒了多少日
子執，我哋繼續講下鐵罐啦。你頭先講到你嘅人生咧，以前好空虛啊。咁你點樣去認識主耶穌，同埋咧有咩改變咧？喺信咗主之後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初次去接觸教會咧，就係我同事邀請我去嘅，去咗一次旅行，跟住再邀請我去參加一個聚會，裡面講到主耶穌嘅愛。我就覺得咧，即係用咗好多證據證明有神啦，即係我覺得真係有位神嘅話咧，佢應該知道我係一個點嘅人。我覺得我自己成日講粗口啦，好多色情嘅嘢啦，好多裡面好唔好嘅嘢，但係佢仍然愛我，佢情願自己受痛苦，唔想我受痛苦，因為罪係我犯，佢竟然擔當我。我嗰一日好感動，我就接受咗主耶穌。信咗耶穌之後好奇妙。如果講到改變咧，通常一啲人改變需要一啲時間啊、慢慢啊咁樣嘅。我信主第二日啫，第二日啫嘛。我做嘅工作咧就喺貨倉裏面嘅，貨倉裏面嘅人全部都講粗口嘅，送貨啊、收貨啊嗰啲全部都講粗口對答嘅。我以前都係咁嘅，但係咧嗰日我返咗工，跟住講咗第一句粗口之後，跟住我就覺得完嗰句説話咧，嗰啲人都唔知我做乜㗎。但係從此之後我就冇講粗口啦，唔係啲咩神奇嘅嘢。其實當其時，我覺得我內心裏面覺得咧，就好似一個沖乾淨涼嘅人咧，我唔想再整污糟自己。從此之後我就冇改錯啦，同埋主耶穌幫我勝過好多唔好嘅嘢，我認為唔好嘅嘢，佢俾力量我去勝過。係啊，其實主耶穌真係改變咗我哋啦，同埋好多信主嘅人咧，人生都有榮耀嘅改變嘅喎。咁同埋特別呢幾年啦，我同你咧多喺音樂侍奉啊，或者喺音樂義工裏邊咧合作啦。咁有一首歌咧，我哋都唱得好多次嘅喎，就叫做咧你仍顧惜我啦。我都好中意嘅，咁你寫得好好啊。咁裏邊咧有一句歌詞咧就講到殘燈即將吹熄，蘆葦快要折斷，主你仍顧惜我，燃亮我嘅人生。我覺得呢首歌咧正正係你頭先講嘅經歷咧嘅寫照啊。係啊，我都好中意呢句歌詞啊，即係佢燃亮咗我人生咯。希望呢首歌都燃亮大家嘅人生咯。生活着為何勞碌奔波一生，遭遇絕境艱難，浮華擦身而過，曾找到安樂窩，誰料貧病困鎖，受人冷眼諷刺，試問誰可傾訴？虛空的虛空，逐影捕風，想要的得不到，得到又如何？
往，好得無比附加，是永恆樂居所，是永恆我安息之處。好，子執我哋咧，其實呢幾年咧都好多有音樂侍奉啦，其中就包括音樂義工計劃啦，即係開唔同嘅班去幫人啦，同埋一齊去夾音樂咧，都好開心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疫情嘅影響咧，我哋喺今年咧都未曾開到班，同埋咧未能夠同大家一齊開啲 concert 啊，或者夾下音樂，咁都好掛住啲學員啊！嗬，係啊，都好掛住佢哋噶。咁希望喺呢度咧，同大家講啲鼓勵嘅説話啦，咁咯。雖然疫情咧，即係令人嘅距離係疏遠咗，但係我哋嘅心仍然好掛念你哋，因為大家都係中意音樂，我哋用音樂去表達我哋嘅人生啊，即係佢音樂能夠使我哋人生咧豐富咗啊！再加上因為我哋信咗耶穌呢位主咧，使我哋人生豐富咗，我係好希望用音樂同埋我哋嘅一切嘅嗰啲嘅。俾大家有一個真正嘅豐盛嘅人生嘅。冇錯啊！其實咧，好希望喺度同大家分享音樂嘅美好啦，同埋更加係能夠認識咧創造音樂呢位神同埋主耶穌救恩嘅寶貴喎。咁啊，子執有一首名曲咧，叫做《拯救的愛》嘅。係啊，其實呢首歌咧，我冇諗過可以翻譯到咁多種文字㗎，好似有菲律賓啦、英文啦。我唔知仲有咩日文都好似有㗎，即係我完全冇諗過啊！呢首歌只不過係初信嘅時候一啲嘅體會經歷，然後配即係自己有嗰啲音樂啊，就配咗啲詞上去啊，亦都有一啲信主嘅經歷，體會到耶穌嘅愛改變咗我咁樣，所以我即係有一個光明嘅人生咁樣咯。希望呢首歌都成為你嘅幫助啊！感謝親愛的主，降世為我捨命，手腳被釘，流出寶血，救我這樣罪人。心被這愛感動，苦苦淚流滿腔。神的意志
救的愛》咧，確實係一首我都好中意聽嘅詩歌。咁而子執咧，佢講緊佢嘅人生好似鐵罐一樣啦。有一段名言咧，我聽過好多次，但係都想子執咧嚟喺度再同大家分享下喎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嘅人生咧好似個鐵罐一樣，以前裝落去嘅嘢咧係好似係強水咁樣，將個罐揦到爛晒。但係我上咗主之後咧，我發覺我裝落去嘅咧係蜜糖嚟嘅，唔單止個罐冇爛到，仲係成個罐覺得好甜，我有一個甜嘅人生。冇錯，所以都好想大家咧，因為能夠認識到主耶穌嘅福音啦，能夠有豐盛甜蜜嘅人生。我哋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，喺度再次多謝子執，你唔握得手住，因為疫情啊。咁而下集咧，我哋會繼續邀請唔同嘅弟兄姊妹咧做我哋嘅嘉賓。下集開始會講一講音樂創作，我哋會請到啲弟兄姊妹啦，係同音樂創作有關嘅，去接受訪問同埋分享啲詩歌。希望你繼續留意我哋嘅節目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